嗱，大家好，咁啊見到我身後邊一個咁靚嘅地方咧，咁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啟德嘅海濱長廊啊。咁今日咧就同朋友嚟睇下一個啟德嘅新樓盤啦。咁啊即刻上去睇下靚唔靚先。上到嚟一齊睇下一個2房嘅單位啊！一入門口咧，左手邊就係一個連身鏡啦，出門口之前就可以照一照自己啊。咁上邊就係電箱連埋一個收納空間啦，下邊就係可以擺鞋嘅位置。咁個格數都幾多嘅。咁再旁邊咧就係一個掛遮嘅位置喎，幾細心喎。咁啊上邊就有電掣啦，加多幾格收納空間。咁啊再旁邊咧就係洗手間啊。你見上面有浴室寶啦、企缸啦。咁呢隻色系嘅設計呢，都係呢個發展商獨有嘅。咁啊，下邊洗手盆仲有一個儲物空間啦。咁上面就係鏡櫃。嗱，佢側邊呢仲有個位呢係放手提電話呢，仲有個窿啊，俾佢出聲嘅。咁啊，睇下旁邊呢一個細房。細房嗱，你就咁望到少少個窗出邊咧，都望到啲好靚嘅維港景噶啦。呢個方向啊，就望到維多利亞港。再入嚟望下呢個飯廳同埋連埋開放式廚房，咁啊擺咗張細細地嘅餐台。咁啊前邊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啊出邊露台啦，最主要就係嗱，你望到咧，俾埋個夜景預想圖你睇下，維港煙花海景啊！咁出邊擺一張台仔，就咁望不得了啊！呢個景，不過前邊呢，有笪空地，都話可能係會預留起酒店嘅，咁起幾高呢？未知。咁啊主人房，咁啊擺一張大床啦，呢度呢，有個凹位係擺衣櫃嘅，咁佢好多2房呢，都係擺到衣櫃嘅，有個衣櫃位嘅，咁有衣櫃位嘅主人房呢，就好用好多啦，爭好遠噶啦。嗱，主人房一樣，廳房同向，維港煙花景啊！咁啊，翻入嚟再望一望客飯廳啦。你見到廚房，呢個廚房係幾好用嘅，個星盤係好大嘅。再從遠少少嘅角度望多次客飯廳。嗱，同大家睇睇另外一個2房單位。咁啊，一入門口左手邊呢，就係飯廳連埋開放式廚房嘅位置啦。咁我哋望下右手邊先，右手邊門後邊呢，亦都係擺鞋同埋一啲收納櫃啦、擺遮嘅位置啦。咁啊睇睇洗手間上面浴室寶、企缸，咁呢隻色系呢，都係發展商獨有啦。咁好多人呢，就話呢啲廁所呢，好似去咗 Rosewood 咁樣喎。咁啊入嚟睇翻飯廳同埋開放式廚房，咁啊廚房左邊就係雙門雪櫃啦，咁啊西門子，咁啊再睇下佢嘅電磁爐呢，嗱係好特別嘅，打橫擺嘅，咁同埋個星盤呢，佢係打直嘅，好似調翻轉咁樣，但係咁樣呢，其實係好用好多嘅，咁同埋佢呢個都唔算話好大嘅單位啦，有咁大嘅星盤呢，其實係好好用嘅，因為依家好多時啲新盤呢，個星盤係好細。連大少少嘅二鐵鍋啊，大少少嘅煲呢，都好難擺落去洗嘅。咁呢個設計呢，我覺得係幾貼心，係幾實用嘅。咁啊出嚟望一望，嗱呢邊呢就係向內海啊。咁頭先嗰邊就係維港煙花景啦，呢邊就係向內海嘅景嚟嘅，跑到內海嘅方向。咁啊出嚟露台，嗱洗衣機呢擺埋喺露台呢度嘅，咁啊可以即刻洗，即刻喺度晾埋啦。咁啊上邊都有啲收納櫃，咁有道閘呢，係可以拉落嚟，咁啊防水添嘅。咁望一望咁靚嘅內海景啦，一紮遊艇咁樣泊晒喺度啦。對面就係九龍灣嘅商貿區。咁呢個仲係一個發展商引以為傲嘅晾衫設計啊！聽講係有專利添嘅喎。咁有2條軌，咁啊晾完衫就泊翻埋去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如果低層就望翻內園泳池嘅景啦。冷氣機散熱都係擺埋喺露台噶啦。從另外一個角度望一望客廳同埋飯廳啊，咁前邊嗰埲牆就係拍個餐台喺度噶啦，可以。咁啊睇埋主人房，咁啊主人房一樣啦，係望住一個咁靚嘅內海景啦。咁望住啲遊艇都幾舒服嘅。咁啊最緊要呢就係有一個衣櫃位啦。
如果冇呢個房呢，就爭好遠噶啦。睇埋個細房，咁個細房呢，比一般依家新盤呢嗰啲細嘅房呢，佢係深啲嘅。咁啊，一樣都係望翻廳房、主人房都係同向噶啦。咁望翻一個咁靚嘅內海遊艇景啦。嗱，睇完兩間咁靚嘅兩房單位，咁啊有興趣就一齊嚟睇下啦。咁啊，多謝各位。